嗱，呢間咧就我哋住嘅酒店啦。之前咧我 book 酒店嘅時候咧，個哥哥話俾我聽呢間酒店幾好嘅。咁我第一次嚟就 OK 嘅，其實。咁佢有呢個超薄電視啦。37寸。咁呢度可以唔使理啊，我哋啲。咁有張嘅 sofa 啦。呢一個咧就係一個人咁高度嘅衣櫃。咁床側邊有個茶幾。咁人哋佢仲有呢個 LAN 線上網㗎，係老土啲啦，不過都上到網，又唔使錢。咁張床咧，大家見咧係 double bed 嚟嘅，因為咧佢咧係其實淨係放你哋啲情侶或者夫婦，所以係冇 single bed 嘅，所有房都。咁啊，等，我哋最滿意嘅就係個廁所啦。你睇呢度，唔係嗰啲房地正膠板嚟㗎，有星盤啦。跟住呢個正廁所，最正嘅就係燈膽係有浴缸嘅，仲可以淋浴添，係咪好正呢？當你遊輪完一日返嚟之後，見呢個無縫浴缸，真係好正咯！就算辛苦捽兩嘢，然後再有得淋，有得浸下，真係好鬼舒服咯！阿貓山唔係。阿袁生咧就好中意呢個攝石門嘅，我都唔知點解咁中意。第日我唔中意攝喺度，第日可以知道自己做啲咩嘛，出門口。OK， 就係咁啦。咁同埋呢間酒店好嘅地方咧，就係佢係個 lobby 下面揾一張凳都冇㗎，咁亦都係冇呢個食早餐嘅地方，但係佢係包早餐嘅。咁你就係打落去話俾佢聽，你幾點鐘要早餐，咁佢自然咧就會專人送到上嚟嘅。咁好簡單，好似飛機餐嗰啲咁樣。OK 嘅，其實都好食嘅。咁就係咁啦，拜拜。